要考下你啊。嗱呢度咧就有個樽啊，嗱。做咩你想出有手？可以自出自入嘅。嗱呢個蓋係咪嚇好鬆動嘅？而家我將個樽咧就放喺度嚇，將呢個蓋掩咧就擺喺呢個樽口嗰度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咧就唔準用身體任何一個部分，唔準掂到佢，而將呢個蓋咧整入呢一個樽度。有一個好重要嘅提示喎，點啊？係歷史以來咧都冇人做到嘅。今日咧就係歷史嘅開始啦。係咪可以創造歷史咧？好，我哋先嚟創造歷史，等我嚟。有咩方法？好容易啫，應該。係啦，應該好容易。喂，唔係喎。你咁大力吹，佢都入唔到去，仲要跌翻出嚟喎嚇！嗰個力度。有警區。爆爆已經俾咗貼士啊！咁大力係冇用嘅，所以反過嚟咧應該用陰力。聰明啦！好，我哋用陰力。加油！唔得好笑啊！我吹死你！鼓勵佢，鼓勵佢。而家你氹下佢加啦。下。唔准掂。咁似我屋企嗰隻。都唔夠氣啊！俾啲運功你先，媽寶。呢啲缺氧頭暈咧，真係。哇，好靚！流得口水啊！隻手都。大家都吹唔到嘅原因就係，當我哋喺樽口吹個蓋掩嘅時候，同時都會吹到啲空氣入去樽裏邊，而呢啲空氣咧就會令到樽入面產生氣壓，而呢一股氣壓咧就會將樽口嘅蓋掩咧推返出嚟啦，所以個蓋掩係吹唔到入樽嘅。